人，好多人喺度攞緊啊！哇！好耐冇見到 Union Square 咁多人，個個走嚟攞 tulip 啊！今日睇下。喺呢個 Post 街嗰度已經排隊入啦。嚇幾多人？哇！起碼排成幾個鐘。哇！呢度就係 middle of the line 啫。哇！睇下個龍尾喺邊度？哇！好熱啊，好多人喎！今日又係1年1度 Union Square，啲人可以攞 tulip 嘅日子嘅。哇！好多人就個揸住啲 tulip。我返工，今日返工嚟睇睇啫，咁多人，起碼排成個鐘頭，都係嚟睇下，冇辦法攞㗎啦。哇！睇下條龍幾長。哇！原來個龍尾仲要經過呢個 Grand Hyatt 嗰度喎，咁耐都仲未睇到龍尾啊！等我睇下。哇！喺Sutter街嗰度咁長條龍，睇下條龍尾喺邊度？都仲未見到。哇！原來條龍尾仲要喺Sutter街一路行到去 Mason 嗰度。Sutter個 Powell 個 Mason 都仲未見到龍尾啊 ！Oh my god！ 為咗攞10支8支 tulip 等咁耐整，我諗啲人覺得 it's just for fun，just enjoy it。